李石宏、魏志豪、麥卓華、物玩潮人。大家記得 login YouTube 再開始睇片啊！同埋記得 subscribe 新城財經台 YouTube Channel。翻嚟物玩潮人嘅時間啊！呢一節咧，如果你係我哋嘅忠實粉絲咧，應該都知道咧，而家咧就要開箱咯。係啊，咁啊，其實咧，今次呢部咧都算係實用嘢嚟嘅嚇。平板咁，我相信咧，即係屋企點都要有至少一部。或者多過一部嘅。疫情其實催化咗平板咧嗰個市場啦。曾經咧平板都係一個死死地嘅市場，連 iPad 都話唔好賣噶嘛。咁但係因為呢幾年疫情咧，我相信咧即係各式各樣嘅平板，譬如話咧有啲女士中意要嚟睇電影啦，或者睇劇啦。咁啊男士咧就要嚟做公事啦，學生都話要外部平板。學生就上網課啦，視像咧而家雖然少咗啦，越嚟越多嗰啲即係實體課啦。咁但係都要做功課噶嘛，揾料啊咁樣。即係而家咧，如果你有考慮緊咧，喂，不如我都想買部平板，但係咧喺你心目中咧，未必一定係揀 iPad 嘅，你可能咧係要揀啲 Android 系統嘅話咧，今日咧我哋就揾咗一部咧平板上嚟。呢部平板咧出咗唔夠一個月啊，而家咧影住嘅呢一部 Redmi Pad 咧就係今日我哋要開箱嘅其中一個平板啦。其實我身邊咧有啲朋友咧，即係當然啦，好多人都係主流，多數都係揀 iPad， 但係咧的而且確有啲好忠心唔中意 iOS 嘅朋友咧，咁一定係 Android 世界，咁 Android 世界都好多選擇嘅，咁啊今次其中紅米啦，呢部紅米第一次喺香港有行貨平板，處女下海啊！但係其實佢哋揀 Android 啦，而家李世宏一路開啦，大家可以上翻嚟睇，我哋都一路講下點解啲人會係啦，冇錯啊！我哋應該可以試埋個聲嘅。其實我今日咧都準備咗嘅。嗱，點解啲人會揀 Android 平板咧？其實幾個原因啊。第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嗰個度咧就行16:9嘅大部分 Android 平板。咁啊，如果你話要嚟睇電影或者要嚟睇劇咧，其實咧就好多朋友咧都會選擇 Android 嘅平板多過選擇 iPad 嘅，就冇咗嗰兩條線啊嘛，可以用到個盡晒，呢個就其中一個原因啦。第二個原因就頭先你講咯，就係啲生果 haters 啦。係啊，即係我係要同你即係競爭嘅。因為我身邊有啲朋友係從來未用過生果產品嘅，哪怕身邊好多人都用，佢總之話問我有咩推介，係總之唔要蘋果。係咁今次你可以留心聽下。其實佢問得你就唔好話唔要蘋果啦。咁樣其實真係都幾難答。咁我哋即係各個平台啊，我哋都會介紹。喂，俾你開光啦！你淨搣咗佢嗰個前邊嗰個保護貼啦，外觀都嗱iPad feel 咯，係啊 iPad Pro 咁樣嘅，或者我哋可以 iPad Pro 或者而家講嘅 iPad Air， 咁佢鏡頭模組就好似小米而家嗰隻啦，直情係小米放大咗咁咯。係啦，咁不過佢單鏡頭嘅，冇錯。即係我諗而家平板都唔會話太過重視個鏡頭啦，擺喺度嘅啫。係啦，嗱前邊咧佢嗰塊嘅保護貼就出晒倉㗎啦，所以我哋都可以搣咗佢㗎啦。你搣咗俾我啦，係啦，好。咁而家我哋今日咧開緊箱嘅呢一部機咧就係 Redmi Pad 啊嚇，係啊冇型號嘅，Redmi Pad 就咁叫 Redmi Pad， 即係同 iPad 一樣，一個 model 係啦，一個 model 過嘅。咁啊，其實呢一個 model 咧本身咧佢就有話俾你聽係幾多 G 嘅，應該就係6 G RAM 就再加128 G 嘅內置儲存空間啊。咁你話如果要嚟睇戲或者一般咧工作，不過我真係諗唔到其實呢啲平板可以點樣工作，可能即係少少簡單嘅，可能 Microsoft Word 係啦，文書咁。但係因為譬如點解我會講呢句好似有啲刻薄啊？其實就唔係嘅。如果你相對於譬如話 iPad 咁樣咧，佢就同Adobe 啊或者好多唔同嘅一啲協作嘅軟件供應商合作咧，會見到好多咧就係視像，即係好多係台頭版嘅一啲軟件咧，其實咧佢都有 iPad 版，但係呢一個咧 Android 咧呢一類型嘅配套就係爭少少咯。佢前後鏡頭都係800萬像，咁所以嗱，我自拍都唔係差嘅。係啦，而家我哋試下自拍先啦。而家去翻個大鏡啊，好，其實都 OK 喎。即係雖然用平板咧影相咧就好似大叔咁。我估佢前後都唔係差。係嗱，唔爭得遠啦。係啦，前鏡嗰啲好似小而家就俾大家睇緊咧，就係我哋試一試佢個相機效果啊。雖然平板電腦咧，大家對於個相機應該咧就冇乜大嘅要求㗎啦。不過咧影到嘅固然好啦。同埋咧，實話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咧，有啲學生哥咧攞呢一個鏡頭咧係有用㗎喎。
佢要嚟咧影翻咧嗰啲 notes 咧成張咁樣咧可以擺翻落去個平板度用。有時交功課係要咁㗎，即係俾個實體功課你，但係你要影翻張相交，咁就要清楚反應啦，反應都要好緊要啦。係啊，所以咧其實本身咧就係你嗰個相機不能夠太差嚇。嗱咁朋友都係會咁問㗎啦，就係話究竟入邊內置咗啲乜嘢嘅軟體咧？嗱，大部分嚟講咧，其實佢都算係一個小米手機入邊有嘅嘢嚟㗎啦。不過咧，我哋見到啦，有好多朋友關心有冇呢個 Google Play 啦，有嘅。咁咧，由於呢一部咧就唔係話嗰個 Android TV 咧，佢係 Android 平板，但係 Android 平板嘅 Google Play 咧，其實咧就係同手機咧係相約嘅，所以你會見到咧，大部分咧喺手機上邊可以用到嘅一啲平板嘅軟件咧，都可以咧喺呢個 Google Play 入邊揾到嘅。我就暫時未試過話有一啲係手機有而呢個平板冇嘅喎。好少嘅，因為佢就算係唔係平板 app，佢都俾你裝手機 app 㗎嘛。最多係即係個畫面唔係最係啦。咁但係就係優化。學下李石雲講啦，個畫面優化可能就會差啲啊。不過嚟到呢個階段咧，頭先咧都同大家講過咧，就係呢部機咧就有4個喇叭。喂，李石雲，不如你轉部機咧，俾大家睇睇嗰4個喇叭個位先嚇。都係嗱呢部左邊係啦，有2個，另外呢一邊都係有2個，就再加埋個 Type C 嘅充電 port 嚇。既然佢話杜比全景聲，我即管試下啲杜比全景聲嘅 demo 俾大家聽。係啦，咁啊而家咧李石雲咧就喺 YouTube 嗰度咧就揾緊一啲咧全景聲嘅 demo 俾大家。咁我哋要開翻大聲少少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一齊聽一聽啊。呢個佢主要係試左右聲嘅，揾啲效果先，有冇電影啲嘅先。係啦，我 Netflix 都我 log in 咗嘅喎。如果你想嘅話，可以揾套電影都可以睇下嘅喎。嗱，而家 YouTube 先係啦，咁我就趁撈緊，有啦。好啦，我哋要聽聽。都聲音都即係都細緻嘅，係啦。碌後啲先，係打雷啦，即係冇乜話焗住啲聲啊，或者好拆嗰啲聲咯，都細緻嘅。不過我哋喺現場咧聽呢一個立體聲嘅時候咧，聽到出嚟個效果咧，其實嗱，李石雲你而家試喐下部機咧，你會發覺其實佢真係有唔同嘅，所以變咗佢係有效果做咗出嚟咧，係真係做咗個環迴嘅立體聲，同埋正如咧李石雲講咧。佢有個好處就係佢唔係有啲焗住，有啲喇叭咧，好似因為佢有4個喇叭，你點揸都好難遮得晒。就算唔遮都好咧，我發覺有啲喇叭好似咧永遠有張紙焗住咁樣咧，睇得唔靚。但佢啲聲係算清脆嘅。可能因為金屬機身啊，即係唔同話膠機身嗰啲咧，裏邊震得好犀利啊，咁佢即係實淨啲咯。所以我就覺得係算係清脆嘅。喂，不過亦都有朋友咧就關心啦，究竟咧上網嘅表現係點？咁當然啦，就唔係淨係講網速啦，講緊咧就除咗個網速之外咧，究竟咧即係佢上網咧會唔會出現咧就係一啲手機版啊，定係咧可以睇到咧就係一個比較完整嘅網頁。我哋不如試一試啦呢一方面嚇。嗱，大家會見到咧出嚟嘅效果，呢個係一個 full 嘅 website 嚟嘅，即係唔係出手機版。比起咧即係初代嘅 Android 平板咧，其實呢個表現方面就好咗好多。其實影出嚟咧個畫面就好似黃黃地，可能我哋呢度嘅燈光問題。係啦，其實我肉眼睇就白嘅。係啦，好光好白嘅。係啦，嗱，你會見到咧，即係其實我哋都係出翻呢一個完全完整嘅網頁嚟嘅，即係呢個我覺得都 OK 嘅。同埋咧，好多朋友咧平板咧都係擔心呢一樣嘢咧。咁如果我而家今日同大家試過咧，呢樣嘢大家就唔使太過擔心啦，因為知道咧就係話呢個平板睇到嘅都係一個咧我哋叫做 full 嘅網頁。係啦，佢呢個係90 Hz 啦，2K 嘅螢幕啦，咁樣即係都夠光啦，夠對比度嘅嚇。咁所以就唔需要太擔心嘅，即係呢方面係視聽方面咧都 OK。咁價錢方面咧就係2000頭左右，唔係特別平㗎，不過佢都俾足嘢你嘅。係冇錯，嗱，價錢方面咧，頭先李世宏都講咗啦，就係賣緊咧2099蚊嘅。你話係咪好平？又唔係，不過都平過 iPad 喎。咁我就係開咗一個網頁版嘅新聞台，咁就係一個全景嘅直播嚟嘅。咁我開出嚟咧都係暢順啦，同埋咧你見到網頁版係啦，同埋你見到咧係唔窒嘅。嗱，我哋睇個 Hertz 佢係咪去得盡，同埋你嗰個網速係咪真係食得到？我就算呢度網速快，呢部機如果食唔到咧，其實都係窒㗎嘛。咁而家大家可以留意咧，係我下邊呢一行走
走馬燈啊，可以見到呢一行走馬燈咧，其實都冇窒下嘅情況嘅。雖然你會見到啦，行得快啲嗰行咧，始終都仲係有少少嘅殘影，但係行得慢嗰行咧，其實呢一個咧收貨有突㗎啦。好多時咧，我哋就算插住 lens 線咧，都未必去到呢一個情況啊。係啦，咁所以即係如果一般應用啦，即係你唔係話要好專業剪片啊，又或者做好多製作嘅話，一般應用上網雲書啊嗰啲即係做網課啊，或者網上會議啊、娛樂啊、煲劇啊等等，其實都夠晒。咁同埋咧佢呢個品牌咧，咁佢都要出翻佢自己嗰啲機套啦，你又唔驚揾唔到機套嘅，所以其實都好實淨㗎啦。係喂，咁我哋不如睇埋咧，即係充電先咧。其實咧喺呢個盒入邊咧，我哋仲可以見到咧，佢就有啲咧附設嘅一啲充電器啊。咁啊呢個充電器咧就配搭嚟使用嘅話咧，就可以做到一個快速充電嘅效果。都係嗰句啦，你一定要用翻佢嘅充電器先得啊。佢都係會跟咗一個咧充電器，而家可以影個近鏡俾大家睇。零售版嘅應該俾翻3腳嚟。係啦，我哋呢個咧就係媒體版嚟嘅，咁所以你會見到啦。咁就係一個可以快充，我記得冇記錯就係22.5 瓦嘅快充嚟嘅。正就22.5嘅，但係如果充電就18喎，唔知點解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佢未必去到最盡，咁但係咧始終咧都係支援翻個快充。呢度寫咗㗎啦，係啦，寫咗18瓦快充。咁個電就8000 mAh 夠用㗎啦。咁啊8000 mAh 其實都算多㗎啦。係啦，我相信咧，即係就算你嚟睇足一日片，或者開住個新聞台啊，或者其他嘢咧一路睇住嘅話咧，應該都用到一日嘅。咁如果大家咧真係有諗過咧話唔想買 iPad，但係又想有部平板咧，呢一部咧都算係一個入門級唔錯嘅選擇嚟。當然啦，坊間咧都會見到有一啲咧800、900蚊嘅 Android 嗰啲咧拎上去贏一聲㗎。同埋咧，其實嗰啲咧就係用一個我哋叫做公開版嘅 Android 嘅。咁公開版嘅 Android 咧可能係冇 Google Play，就算有嘅話咧，你會見到你 download 啲咩 app 落去咧，佢都好似窒窒地咁嘅。所以始終咧就係買翻係啦，即係同 Google 咧有翻啲關係嘅一啲品牌嘅平板咧，可能咧你個滿意度咧就會高啲啦。好，下星期再開箱。好。